128000。係啊。咁你而家可以去佢父母嗰度追翻嚟㗎啦。係啊。如果你攞住嗰啲證據去佢父母嗰度。你不如咁樣啦，你等我賣10分鐘廣告，要麼如果唔係嘅話，我講下咧，我講到15分鐘我又卡你哋落，我又俾人屌㗎啦我。好啊，我等佢啊，我等佢翻上嚟啊。呢個男仔你喺邊度啊？喂。喺度，我仲喺度，小燕姐姐。我連佢啊，我倒數一下。好。喂。小燕姐姐。係，你講嘢啊。係。阿國安啊，啱先你冇同嗰啲人有邊個啊？又過嚟插嘴啦？冇人過嚟插嘴，你繼續講啊。阿小燕，中午好，小燕。我想插句嘴，姐姐。嗱，都話插嘴㗎啦。我上嚟係真係幫你，姐姐。其實我唔想懟你，我真係想幫你。首先一樣嘢，我問清楚嘅就係呢度有錄屏嘅姐姐嚇，我希望你講真話，我先可以幫到你。你男朋友手上嘅所有證據，其實對於你嚟講係真定係假？你講我聽就得啦，我就可以幫到你啦。咁梗係假啦！呢位姐，嗰啲視頻唔使講啦，你覺得係假就得啦。嗱，我幫你，我真係幫你，你唔好答我住啊！我講完你先答我，姐姐，因為你男朋友手上嗰啲係人哋發俾佢嘅，發俾佢嗰個係實名認證嘅，唔使驚，姐姐，你揸住你男朋友手上嗰啲所有證據去毛子叔叔度，你話俾毛子叔叔聽，呢個人誣蔑我，搞到我而家咁，我希望你哋能夠幫我查，毛子叔叔係可以幫你嘅。一定幫到你，你聽我講姐姐，只要係假就得噶啦，你冇做過得噶啦。我哋已經去過啦，唔係哥哥，你哋去，你知唔知你哋去嗰時係嘈啊？你哋可唔可以去毛子叔叔度講？因為呢個人發俾我，搞到我哋咁啦。我希望毛子叔叔可以幫我，因為毛子叔叔係可以幫你，有咁嘅職責幫你嘅，屬於一種如果查出嚟係假，係叫做我唔知敢唔敢講冇乜嘢滅，因為呢一樣嘢毛子叔叔係要管嘅。你知唔知姐姐？我知道你講乜嘢，但係咧，我哋去過一次嘅，之後咧我就你聽我講，姐姐，你嗰日去哋係嘈噶。你如果為咗證明你清白，你哋再去一次，毛子叔叔係可以幫到你。你聽我講啊。我知道你講乜嘢，但係有句説話你明白咪？清官難審家庭事啊！姐姐，我而家唔係叫審你家庭事啊，係要查呢個人點解要誣蔑你啊？呢個人係好大乜嘢罪噶？點解我咁講咧？因為我朋友係我唔想講小燕，我費事，我驚我又講錯嘢。姐姐，只要你證明係你覺得你自己係俾人陷害，你就揸住去可以查㗎。人哋毛子叔叔有咁嘅權限去查到你，你覺得係假就得啦。如果你唔敢去，我就冇出聲啦。你唔好叫佢解決你哋嘅事啦。我想查呢個人點解要誣蔑我？我查呢個視頻係真與假啫，就係查真與假。你知唔知，姐姐？我明白你嘅意思。我呢邊冇問題啊。唔係喎，姐姐。唔係。我哋既然都上到嚟啦，係咪？即係可以將呢件事解清楚，將呢個唔解清楚就好啦，冇必要搞到咁大件事啦。小燕幫你唔到，如果你真係想解決嘅，哥哥，我想問你，如果去到毛子叔叔度解決到呢件，毛子叔叔話俾你聽係假嘅，你可唔可以結婚？可以，絕對可以。如果毛子叔叔話係真係有回咁嘅事嘅，姐姐你會唔會自己走開？因為我同你講，小燕，我有個朋友就係唔係講呢樣嘢嘅，係即係講乜嘢錢方面嘅，佢就係呢個俾人呢個咩嘢，跟住佢就去毛子叔叔度講，我真係冇回咁嘅事，我要查，毛子叔叔係會幫你，你唔好去嘈，我就知道呢個視頻真與假嘅啫，毛子叔叔係會幫你。我真係有想幫你解決呢件事嘅，其實嗱，呢個哥哥都肯去啦，你肯落咗去啦去，係咪落咗去？唔係佢啊，唔係佢啊，呢個 AA 咋？我喺度，姐姐嗱，我同你講，我真係有心幫你嘅，因為你頭先講話嗰啲係假嘅。咁你如果係假，你澄清自己嘅。阿哥哥都話啦，只要去到毛子叔叔度，毛子叔叔能夠幫你查到呢個視頻係假嘅，佢一定同你結婚。如果係流嘢就冇得講啦。如果你冇，因為你話你冇講大話啊嘛，我信你啊，我幫你嘅咋，你敢唔敢去，姐姐？你就係唔敢啫。如果你當時真係咁嘅話，我哋第一次去嗰時，早就你就唔使喺度嘰呱鬼叫咁喺度啦。哥哥，你唔好講，我就問姐姐啫。嗱，我講俾你聽，真係有辦法。你想澄清你自己，你想還你清白嘅，你夠唔夠膽去，姐姐？唔係啊，嗰啲都去定唔去就係咁簡單啦。咁你而家係咪問我啫？你俾唔俾我講嘢啫？你講啊！我都話嗰啲係 AI 合成噶咯。係咯，你話係 AI 唔係你話嘅，要毛子叔叔。結果係咪真係 AI？如果哥哥毛子叔叔話 AI， 人哋哥哥都肯娶你啦。如果毛子叔叔話呢個視頻唔係 AI 係真實嘅，唉，算啦算啦。你敢唔敢去就得啦，姐姐。你講咁多做乜嘢？我幫你，你都唔俾人幫。唔好喺度氹氹轉講咁多嘢啦。我直播間咁多人，我就喺度同你講啦。結婚前嗰2日，你着住我之前買俾你嗰個內衣，去同嗰個男嘅做咩啊？
呢個你唔抵得賴啦吧？我都唔講嗰啲視頻咩嗰啲啦。我係一個男人嚟噶，我一直沉默，我連嗰12.8萬嘅禮金我都冇話問你攞翻嚟，我都咁啦。我諗住係我哋3年有個交代，我費事搞到咁絕，我都係想好聚好散啫。你又想點啊？嗰個視頻啊，你知唔知你喺個視頻度講最後嗰句講句鬼咁傷人？你講咩？你知唔知啊？講咩啊？人哋問你驚唔驚大肚啊？你話叫人哋即管搞喺入邊啊，大肚就生落嚟。你當我係咩？你而家當我係咩？你講啊！唔係啊，國安你即係擺明唔信我啫，係咪？喂，如果咁樣夠衰格噶喎，阿妹妹仔，如果咁樣嘅，如果你夠膽去揾毛子叔叔嘅，就信你；你唔夠膽去，就係唔信你。我幫你，你都唔接受人嘅幫，你叫小燕點幫你啊？你話係 AI 嘅視頻，你喺個視頻度講嘅嗰句話嗰把聲，我同你喺埋一齊咁耐，我認唔出嚟你把聲係咩樣嗎？嗱，聽唔聽得到啊，姐姐？唔係啊，嗰個我都話 AI 可以換人嘅面嘅聲音都可以變埋噶嘛。係咯，如果係 AI，你咪去叫毛子叔叔幫你澄清咯。毛子叔叔可以查噶，姐姐唔好講呢啲大話。毛子叔叔一查就知道係 AI 定係真人真事噶啦，知唔知姐姐？可以查噶，可以查噶。等我講兩句啊。喂，國安啊，你信我就得啦，你可以用嘅啫，就咁嘅意思啦。唔係啊，阿妹妹仔啊，我想問你啊，你既然想同佢一生一世嘅，就算你想偷食，你要留種，你都要手下留情啊，係咪先啊？你留種留翻自己老公嘅種，點解要留人哋嘅種咧？我邊有留人哋嘅種啫？咁人哋咁樣講咯，人哋你都要叫人哋即管去留種咯。你話即管搞喺入邊啊，有咗就生落嚟啊！咁你咩意思啊，姐姐？咁你當佢係乜嘢啊？唔係我講嘅嗰句話，你對天發誓咧？我對天發誓。嗱，如果咁樣，我真係天打雷劈嘅，我話俾你知，你諗清楚喎。落緊雨啊，小遠出邊。我諗得好清楚，絕對唔係我講嘅。發誓當食生菜。如果姐姐你發誓咁有效，點解我叫你去毛子叔叔？點解你到而家都唔肯去？如果俾到我話我冇做過，我還我清白，我一定去揾毛子叔叔幫我查清楚。倒數第一咪。倒數第一咪，你講嘢。你都叫我發誓啊，係嘛？我都已經發一誓啦。你發誓冇用噶，後邊啲毒咒你仲未講啊！你淨係發誓咋？嗰啲毒咒咧，長春咧，土蘭咧，不得咧，好屎咧。唔係，小遠發誓係點咧？我發誓我冇講過，如果有講過，我呢世嫁不乜嘢去，我呢世不可能做乜冇乜嘢撐呢啲。你阿二玲，你咪爆粗啊！二玲啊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你買咩袋袋啊、套套啊嗰啲整埋出嚟啊，係咪封㗎？唔好，我唔爆粗，我講嘢好斯文嘅。點解唔叫嗰個男嘅上嚟對質咧？即係錫你嗰個啊？啱先有人打公平嘅，我唔知係咪佢嚟嘅喎。叫埋佢上嚟對質啊嘛！如果佢喺直播間嘅，佢夠唔夠膽先？啱先係咪有人打公平嘅？我唔知係咪嗰個閪仔嚟㗎，即係唔知係咪你個 friend 嚟㗎？二玲佢話呢個係 AI 啊，佢話 AI 唔係。下邊啱先，你聽我講，我啱先見到直播間有個契哥咧，佢打字嘅，但係我唔知道佢識你嘅正義。佢打咗乜嘢？但個成我唔知，忘記咗。有人睇到佢嘅。喂，我都唔識佢喺度亂噏嘅啫。你依家你直播間成萬人喎。你有見到嗰個人嘅打個一啱先？你聽我講嘢先，呢位我都見到啊，有可以叫錫你嗰個男嘅上嚟對質啊？係。嗱，好擺明就係啊！依家就有人屈我啦！依家你直播間都已經有啲人開始屈我啦。因為嗰個男嘅錫咗你啊嘛，你叫埋佢上嚟對質啊嘛。咁呢啲小事搞到人哋上嚟幾唔好意思咧，真係麻煩人哋做咩啫？小事啊！你驚麻煩人哋，唔驚麻煩我？咪係咯。我同你嘅事啊，唔關人哋事㗎，呢啲係我哋兩個人。莫非有關成萬人事？你打得上嚟就係希望解決問題。如果唔係解決問題，你乜都唔係講嘅，咁嘥大家時間有咩意思咧？哎呀，呢位日姐，你喺邊度出嚟㗎？我都唔知，佢好熟口面嘅，嗰把聲音好熟口面嘅，但係唔知邊個嚟。我同小燕姐姐講咋，我扣俾人 cut 咗落去嘅嗰個女仔。方法你都唔用，你就證明你有問題啦。先係你留種留翻自己老公嘅種，點解要留人哋嘅種咧？我邊有留人哋嘅種啫？咁人哋咁樣講咯，人哋你都要叫人哋即管去留種咯。你話即管搞喺入邊啊，有咗就生落嚟啊！咁你咩意思啊，姐姐？咁你當佢係乜嘢啊？唔係我講嘅嗰句話。你對天發誓咧？我對天發誓。嗱，如果咁樣，我真係天打雷劈嘅，我話俾你知，你諗清楚喎。落緊雨啊，小遠出邊。我諗得好清楚，絕對唔係我講嘅。發誓當食生菜。如果姐姐你發誓咁有效，點解我叫你去毛子叔叔？點解你到而家都唔肯去？如果俾到我話我冇做過，我還我清白，我一定去揾毛子叔叔幫我查清楚。倒數第一咪。
倒數第一咪，你講嘢。你都叫我發誓啊，係嘛？我都已經發咗誓啦。你發誓冇用啊，後邊啲毒咒你仲未講啊，你淨係發誓咋？嗰啲毒咒咧，長春咧，肚腩咧，不得咧，好屎咧。唔係，小遠發誓係點咧？我發誓我冇講過，如果有講過，我呢世嫁不乜嘢去，我呢世不可能做乜冇乜嘢撐呢啲。你阿二玲，你咪爆粗啊二玲啊！如果唔係嘅話，你買咩袋袋啊、套套啊嗰啲整埋出嚟啊，係咪封㗎？唔好爆粗，我講嘢好斯文嘅。點解唔叫嗰個男嘅上嚟對質咧？即係錫你嗰個啊？啱先有人打公屏嘅，我唔知係咪佢嚟嘅喎。叫埋佢上嚟對質啊嘛！如果佢喺直播間嘅，佢夠唔夠膽先？啱先係咪有人打公屏嘅？我唔知係咪嗰個閪仔嚟㗎，即係唔知係咪你個 friend 嚟㗎？二玲佢話呢個係 AI 啊，佢話 AI 唔係。下邊啱先，你聽我講，我啱先見到直播間有個契哥咧，佢打字嘅，但係我唔知道佢識你嘅正義。佢打咗乜嘢？我唔知，忘記咗。有人睇到佢嘅。喂，我都唔識佢喺度亂噏嗰陣，依家你直播間成萬人喎。你有見到嗰個人嘅打個一啱先。你聽我講嘢先，呢位我都見到啊，你可唔可以叫錫你嗰個男嘅上嚟對質啊？係。嗱，好擺明就係啊！依家就有人屈我啦，依家你直播間都已經有啲人開始屈我啦。因為嗰個男嘅錫咗你啊嘛，你叫埋佢上嚟對質啊嘛。咁呢啲小事搞到人哋上嚟幾唔好意思咧，真係麻煩人，你做咩啫？小事啊！你驚麻煩人哋，唔驚麻煩我？咪係咯。我同你嘅事啊，唔關人哋事㗎，呢啲係我哋兩個人。莫非有關成萬人事？你打得上嚟就係希望解決問題。如果唔係解決問題，你乜都唔係講嘅，咁嘥大家時間有咩意思咧？哎呀，呢位阿姐你喺邊度出嚟㗎？我都唔知，佢好熟口面嘅，嗰把聲音好熟口面嘅，但係唔知邊個嚟。唉，我同小燕姐姐講咋，我扣啊，俾人 cut 咗落去嘅嗰個女仔。方法你都唔用，你就證明你有問題啦。點啊？佢你知唔知小遠冇語言識別唔到，語言識別唔到啊！你上嚟講兩句啦，睇下佢仲喺唔喺度啊？唔知佢喺邊度？喺邊度啊？喂，小燕姐姐。喺度。係。嗱，姐姐，我依家想你解釋下，如果你話係 AI 噶嘛 ，AI 點解會有你？我喺度，小燕姐姐。嗱，你講，你聽聽佢講啊，因為我啱啱俾人哋話。哎呀，點解你又出現喺度咧？邊個啊？做咩成日都上嚟嘅啫？邊個啫？我點知邊個？哎，你講就講啦，你講。佢係咪鬧我啊？佢講二玲啊，可能。我冇話鬧你，我就問你做咩成日都上嚟啦，喺度窒住啦。佢講二玲啊，佢講二玲。我依家係第一次上嚟啫喎，你有冇搞錯啊？頂你個肺喎！咁你啱啱冇上咩？啱啱係咪一個把聲我就記得係你？你係咪個耳仔有問題啊？姨，去打個老人症啦你。你叫阿姨？一針見血，一針見血啊！佢嗰啲 AI 可以鑑定，佢講係二玲啊，佢唔係講你啊，呢個一針見血。我問你點解咧？你話係 AI 啊嘛，咁你就算係 AI，點解又會 AI 到嗰條裙係一模一樣嘅咧？你個男朋友唔係送咗條裙俾你嘅咩？咁 AI 人嘅面都可以改啊，條裙係用乜嘢改嘅？係啊，冇錯。咁條裙咧，條裙係預知你會着嗰條裙咁樣嘅 AI 啊。咁你不如話成個世界可以改。喂，嗰條裙 AI 都可以改，咁個 AI 又知道我個樣，佢又可以改我個樣，你即係預知喎。我話俾你聽，個 AI 係冇可能知道，個 AI 係冇可能知道你私隱嗰條裙嘅。你如果你成日着出嚟，AI 又知道我個樣咯喎。講句話嗱，咁我再講多次，我再講多次 ，AI 係冇可能知道你着即係嗰啲比較私密嘅裙嘅 ，AI 只可能知道你着平時嗰啲衫嘅，夠清楚未啊？我舉手嗱 ，AI 咧可以假造，但係咧如果你話公乜乜安系統咧就假造唔到嘅，你可以去查一查你開嗰個308嘅記錄。實名嗱，我話俾你聽啦，靚仔，我同你講啦，依家咧無論係邊種原因，只要你呢個所謂嘅女朋友係去舉報嗰個男嘅，嗰個男嘅係要坐乜嘢監嘅，因為咧佢已經涉及到侮辱罪噶啦，已經發咗俾你，呢啲就涉及到侮辱罪噶啦，即係只要嗰個女人。只要你呢個未婚妻係去起訴嗰個男嘅，嗰個男嘅咧有99.99%係佢嘅契家佬嚟㗎，因為佢嗰一手嘅視頻係佢有嘅啫，冇其他人。你喺度即係用嗰啲嘢 fit 佢嘅時候，問佢舒唔舒服啊、爽唔爽啊嗰啲嘢，係佢拍到出嚟嘅啫，冇第三者在場㗎啦。係，所以我就話有。仲有一個問題啊，靚仔，佢自願拍嘅靚仔。係啊，所以我就問佢，我話邊個？佢話有人陷害佢啊嘛，我就問佢邊個會陷害佢咯。除非佢揾3人遊戲或者4人遊戲咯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如果佢就係玩2人遊戲嘅話，咁啊淨係得佢有嘅啫，嗰個男嘅啫。所以依家嚟講，你即係嗰個所有嘢都係嗰個男嘅發出嚟嘅。唔係嘅，咁你到底一個定係2個嘅？因為咧，如果咁樣拍嘅，咁樣拍同埋咁樣拍嘅角度又唔同嘅咯。佢到底點樣拍出嚟嘅？人為幫佢拍啊，1人遊戲幫佢拍啊，定係2人遊戲咧？放好嘅機位就得㗎啦，小月唔使研究點拍啦。我想問呢個男主角啊，你識唔識得個即係錫佢嗰個男嘅咧？
我唔識，叫埋佢上嚟啊嘛，叫你個未婚妻，所謂嘅未婚妻上嚟，即係叫埋佢上嚟。呢個你要問佢先得，我唔識嘅。佢一陣又話佢一定朋友，維護住嗰個男人。一陣又話朋友，一陣又話同學。唉，我都唔知佢邊度嚟咁多朋友。嗱，你咁樣啦，靚仔，你咁樣啦，嗱，呢個姐姐唔知你聽唔聽得明啊？到咗呢一步嘅話，人哋都唔要你追翻你嗰10幾萬嘅嗰個禮金，你就算數啦。如果呢個靚仔，如果因為嗱呢個女嘅，我同你講，因為到咗呢一步，你再去糾纏佢，你即使結到婚，你日後嘅大家嘅日子都唔會好過嘅，因為你嘅男朋友會記住嘅。咁嗱，呢個靚仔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佢依家繼續糾纏你，去學校繼續糾纏你嘅情況之下，咁你起訴佢。嗯，我依家喺度俾緊機會俾佢。講完啦，輪到你啦，你講啦。終於都輪到我。我話俾你聽，我警告你第幾麥？第2麥仲係最後1麥，我警告你哋兩個唔喺度挑撥嚟㗎，係咪啊？即係喺度亂咁講嘢，而家警告我，你一招啊你，死頭你一招啊你！我係封路㗎，二拎死火啊！唔好講個屎字啊！沒錯，到我講。第2麥，你啱啱講乜嘢？講個第2個、第3個、第4個、第5個嘛？你喺度做乜嘢啊？喺度。我講你校資就校資啦，你仲要俾人督？你有死得邊有封路㗎？你咁激動做咩？爆血管嘅你！你哋喺度生勾白做無中生有啊！你咁激動做乜嘢啫？真係你收聲，你未講嘢就好煩。嗱，封咗啦，阿二玲，封咗10分鐘肯定㗎啦。冇再連嘅聲。我話俾你聽啦，呢個姐姐到咗一刻咧，你都去抵賴，你真係一個白痴嚟噶啦！我話俾你聽啦，你知唔知咩叫做此地無銀300兩啊？你真係一個白痴嚟噶啦！到呢一刻你封咗10分鐘。嗱，我哋平靜啲講嘢，唔好嘈。係咯。我講即係，當佢話俾人哋 AI 之後，我就知道呢個係已經係確實係，即係喺我心目中已經認定咗佢係已經係俾人戴咗帽，即係幫佢個老公戴咗帽噶啦。咁老實講，我覺得呢個男嘅到依家為止都唔追到個禮金咧，係好仁義噶啦，已經係一個好得體嘅，等佢自然離開噶啦。係啊。我舉手。講1月12蚊唔係少嘢噶嘛，唔係真係12蚊8啊嘛。哥哥，我想同你講一句，你哋而家喺度糾纏係冇用㗎，哥哥。其實你而家係咪想解藥？係咪解除個婚約上？係，依家唔係我想糾纏，我依家係想解決問題。得嗱，你聽我講，哥哥，你呢個未婚妻係唔會同你解除約嘅，喺度糾纏你嗱，咁啊，哥哥講咁多冇用，你去某院起訴，攞埋你手機上嗰啲所有證據去起訴，某院就一定知道你係 AI 定係真實嘅，唔使講咁多，講咁多冇意思㗎。你有晒證據啦嘛，起訴出咩鬼嘛？你俾晒證據，法院就知道噶啦。某院知道嘅，你直頭起訴得啦。咩話？等我問問先。我你屋企係咪好有米㗎？都唔係啊，我做老師比較穩定啲咯。咁點解12蚊8你都唔攞份嘅？唔係少嘢㗎喎。我想睇面啲啊嘛。12蚊8拎翻嚟孝敬自己阿爸阿媽唔好咩？捐出去唔好咩？點解要俾呢啲人咧？你去到某我啱先已經卡咗2個警告啦。阿哥哥，你去某院提出起訴，老婆俾人哋咁樣，即係你都係一個當事人㗎，明唔明？即係你係可以自己去報紙收報㗎，即係唔需要，即係唔一定係要你老婆自己本人㗎，因為你已經攞咗證啊嘛。係啊，你話你老婆俾人做咗一啲咁樣嘅嘢，我要唔要叉住佢？我要唔要舉呢個人？我要唔要佢為呢個行為負責？你可以咁樣㗎。係啦，如果你未攞證嘅話，你就冇乜權利，但係你攞咗證嘅話，你就有足夠嘅權利。我嗰啲禮金咧，可以退得翻咩？佢喺度咁樣糾纏我，我覺得好醜，仲要啊！某院可以幫你嘛？嗰個上面嗰個阿心姐姐已經同你俾咗自己條路俾你啦，只不過係你係心院，你去某院做唔出啫。唔係某院起訴，我解除。係咁嘅，姐姐。解除。仲有個原因咧，其實係佢話佢有咗，佢話係我嘅，所以我又好無奈。咁咪去驗咯。我冇問題啊。有幾耐啊？個 BB 而家？佢之前同我講嘅，有一排時間啦。
3個月可以做，3個月就可以做羊水，就可以驗咯喎，就可以做羊水刺穿噶咯喎。我冇問題啊，依家係佢啫，我冇問題啊。嗱，我同你講呢啲12蚊嗱，等我3個月應做羊水刺該穿。 2個幾月㗎啦。咁你咪咩咯？你首先就係、我覺得你首先就去無紙叔叔幫你老婆報啦，而你係以當事人，你話我老婆俾人乜，係咪？你係女朋友就冇權利啫，但係你係老婆嘛，你係有權㗎，唔需要佢同意㗎。俾乜嘢磅，武指叔叔係可以幫你嘅。你只話佢老婆俾乜嘢磅？呢個需唔需要呢個咧？武指叔叔會同你講㗎啦。因為你報咗之後咧，佢係要配合去做嘅，即係就算你老婆唔肯去做都好啦，你係有權利要得到個答案嘅，因為你係當事人，因為你係老公，你係合法嘅。依家都鬧到呢一步啦。你唔好理佢鬧到乜，佢你老婆依家就係無非就係唔想點講啊？即係唔想分手。係啦，唔想分手想坤死你，因為老實講，佢而家咁樣，即係你結婚嗰咁樣跣咗嗰鑊咧，佢係好難再喺親朋戚友嗰度立足嘅。但係你而家為咗攞翻一個清白，為咗用呢個證據嚟到打他嘅臉，你係可以做呢樣嘢嘅。退一萬步嚟講啊，就算佢個肚入邊依家嗰個係我都唔想同佢喺埋一齊啦。個心入邊先嗰啲係後話咯，即係你老實講嗱，結婚係需要兩個人同意，但係離婚係唔需要噶嘛。我依家已經接受唔到噶啦。我明白，我都理解，所以你可以用你作為丈夫嘅一個權利去同佢行使呢樣嘢，討回呢個公道啦。咁你啊姐姐，佢已經唔願意翻轉頭啦，不如算數啦。老實講嗱，即係婚前又好，婚後又好。阿靜怡啱啱就係靜怡，都有自己嘅生活圈子，但係你係點樣把握你自己？但係你點樣去把握你自己個度咧？即係嗱，我婚前同婚後都有朋友，都係同佢哋玩埋嗰班朋友。點解我老公會放心我去玩咧？點解我唔會拍嗰啲嘢咧？嗱呢個3米嘅你唔好出聲字啊！阿靜怡啊，你講下嘢啊！我聽嗰一個唔知邊個喺度講啊，佢喺度教翻我倒瓜都有條生命啊！你叫點算啊？你係咪叫個西瓜啊？冇老豆啊？你咁忍心嘅你？你真係嗰個視頻入邊嗱，姐姐，你個視頻入邊咧就話嗌人哋積款放喺入邊，咁所以你老公懷疑呢個 BB 唔係佢嘅，好正常嘅喎，因為人哋有咁嘅嘢，所以你唯一洗唔係啊，姐姐你聽我講，所以你唯一洗白自己咧就揾369。洗唔洗白已經唔緊要啦，因為呢個證據已經叉正啦，任何男人都唔能夠接受咁樣嘅行為，話除非你自己係一直咧游嚟游去嘅250啦。如果你唔係250嘅，你就唔能夠接受咁樣嘅行為，就算佢係親生又如何咧？係咯，咁佢話佢老公冤枉佢啊嘛，咁依家咪幫佢申冤咯，幫佢洗白咯，咁而最呢個辦法係唯一嘅辦法。咁如果係佢嘅小朋友，你能唔能夠接受啊？直播間嘅呢個哥哥仔，你能唔能夠接受啊？阿安仔，哥哥頭先我接受唔到啦，反正哥哥話就算係佢都唔接受啦。邊個男人都可以接受到啊？咁你哋能唔能夠接受啊？接受得到嘅打1啦，接受唔到嘅打2啊。嗱，咁如果呢個 BB 係你嘅，咁你咪到時如果佢係堅決生，咁你咪俾撫養費咯。當離婚啫嘛，當離婚我帶住 BB 啫嘛。你唔需要同我一齊嘅，呢樣可以同我扯開證噶，只不過係你係需要俾撫養費啫嘛。直播間萬幾人啊！你咁多個男人喺度，你問下佢邊個男人都可以接受到？嗱，呢個叫感恩嘅，呢個叫鬆張嘅，佢能夠接受。接受係因為點樣接受咧？我哋每一個人都有自己生活圈子，都會有男性朋友同女性朋友，但係我哋自己會把握個度。有啲人玩到冇度嘅，當你個老公係傻嘅，咁啊真係佢係掩耳盜鈴咯。接受唔到啊！你自己睇睇，好難接受㗎。妹妹啊，不如咁樣啦，你諗清楚啊，或者下一個更適合你咧。人哋連128000都唔制啦，唔要啦，咁咪算數咯，唔好搞啦。我覺得你老公已經，我覺得你老公已經俾咗最大嘅體面俾你離開。我已經好體面啦。係啦，仲要退一萬步嚟講，所以就係退一萬步嚟講，佢俾面唔要面嘅話，你敢唔敢去？嗱，佢俾面唔要面，同埋咧你係死纏爛打嘅話，咁你只能夠唯一就求助369同你離開咯。呢位阿姐，好似件事情係你嚟做決定喎，依家得你一個人喺度講喎。我唔係同你講，我係同呢個男主角講，我係俾意見 ，OK？你講完未啊？我講嘅任何一句嘢都可以經得起推敲。你講完未？我婚前都有好多朋友，我婚後亦都有好多朋友，但係我玩嚟玩去就嗰班朋友，我哋唔會做一啲攬攬錫錫嘅動作咯，更加唔會心明白。講完啦，講完啦嘛，講完就得啦。好，話俾你知啊，我同你講個賭咧，我個細路咧，賭瓜個細路真係你嘅，你唔使去懷疑。如果你懷疑咧，你講，如果你即係你話去驗，我都同你去驗 ，OK， 冇問題吓。然之後咧，你係親佬講啊，你係親佬講。係啊，我敢去啊，我敢去噶。仲有你啊，你唔好出聲啦，好唔好？呢啲係我哋嘅事啊，你係咁樣講，你講啦，你想點啊，姐姐？咁你呢個第3米嘅，你唔好出聲字，聽埋佢講先。你講啊，第3米嘅唔好出聲，你講埋佢啊。仲有啊，如果你哋啱先未提到嗰個同學嘅，
你講啦。啱先佢哋未講過嗰度同學嘅，如果你真係唔信我嘅話，我今晚可以叫或者幾時都得，我叫嗰個同學上嚟對質 ，OK 嘛？咁你今晚約上嚟啊，如果得嘅。你確定下視頻係視頻嗰個先好講喎，你唔好撳住。今晚我要睇啲我同學得唔得先？你唔好求其揾個人喎。誒3米阿3米我放你落去，你嗰度好嘈啊3米。哦，好。我一見得啦。你咁樣得唔得？如果係咁樣嘅，你哋今晚約上嚟啊？喂，我要睇下佢得唔得閒先。我今晚我等陣同佢溝通下，好唔好？唔係，阿哥哥，你約埋視頻嗰個男出嚟先得喎要。係啊，就係嗰個啊。姐姐，你敢唔敢約埋視頻嗰個男出嚟啊？邊個視頻嘅男啊？我都話嗰啲。係嗱，姐姐，我頭先我一上嚟我都話我幫你解決呢件事。如果你話嗰個視頻係假嘅，我都叫你去毛子叔叔度講，呢個人喺度匪乜謗我，令到我老公同我嘅關係好惡劣。我希望毛子叔叔幫我查，毛子叔叔一定會，只要你話呢個匪乜謗你就得㗎啦呢樣嘢，你同你老公一齊去毛子叔叔度就還到你嘅清白㗎啦。